阿 N 咧幫我哋咧錄我哋嘅呢一個課程啦。我哋做一個禱告先，開始今日嘅課程啊。親愛巴父，我哋多謝，我哋讚美你。我將今日嘅成長課程擺喺主面前嘅，都願你祝福保守弟兄姊妹啦，去學習嘅喺團契方面嘅，我哋點樣係知道你有嘅旨意擺喺我哋弟兄姊妹身上邊。主啊，保守我哋嘅喺團契裏邊咧，唔單止係付出啦，亦都得當中係得着嘅。願你與我哋同在。我咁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Amen。好咁啊，大家睇到我熒嗯，光幕啊嘛，係咪？咁啊係啦，成長目的啦，我活着嘅目的係係乜嘢？單元二。今日咧，我哋咧就講到咧就係、今日咧，我哋咧要講到咧就係團契啦。咁其實同大家講咧，我哋都可以參加教會嘅團契啊。你屬於團契。咁最近咧，其實都唔係最近啦，呢幾年咧，教會咧，以前係用小組嚟做一個牧養嘅一個好基本嘅單元。咁呢幾年咧就係團契。咁但係其實嘅模式都係冇變嘅。其實我哋唔係講緊，我講緊嘅團契唔係講職青團契，唔係講婦女團契，唔係講咩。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個群體裏邊啊，喺呢個家裏邊咧，我哋點樣喺呢個教會裏邊成為一個家裏邊嘅一份子，喺呢個肢體裏邊咧成為一員啊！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好想同大家講嗰一樣嘢啊，團契。今日嘅課程嘅目的其實好想弟兄姊妹知道咧，就係你哋點樣去解釋嚇，即係等你哋知道團契係咩意思嚇，有啲好重要嘅嘢嘅嚇。喺個團契裏邊咧，我哋有啲嘢會講，有啲嘢唔會講嘅嚇，我會再同你哋去講，因為咧。其實喺團契裏邊，你要知道，咦，有一個好特別嘅意義。當你信咗主之後咧，你就係呢一個團契裏邊嘅一家一份子嚇。所以有啲教會好中意講咧主內肢體嘅，其實呢個都好緊要嘅嚇。點解啲教會叫做 Union Church 咧？啊，點解叫做聯合教會咧？其實咧有個好有意思嘅，有一間教會啊，香港有間教會叫做咧Union Church，其實英文叫幼靈堂啊嚇，幼靈堂。咁幼靈堂咧，其實英文叫 Union Church 啊。其實百幾年前啊，一班喺外國嘅外籍人士、西方人士啊，佢哋有啲可能係英國啦，有啲可能係美國啊，可能係荷蘭啊，可能係其他人啊。你哋好似我哋咁樣講叫鬼佬，佢哋就喺香港生活，但係佢哋都喺參加間教會。咁嗰間教會咧，其實咧就係五湖四海嘅唔同人都有。佢哋就係喺呢個地方聚會嘅時候咧，佢就係呢一個教會嘅一份子啊！嗱，呢一樣嘢咧喺聖經裏邊咧係非常之唔陌生嘅嚇，係經常都會發生嘅嚇所以我哋要發覺其實神叫我哋喺一個教會裏邊，喺呢個團契裏邊，喺個肢體裏邊咧係有嘢要我哋學習嘅。今日我想同弟兄姊妹講你哋依家你哋翻咗教會啦，好多年啦，你翻教會好多年啦啊！你哋咧就其實覺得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你噶啦有樣嘢我唔單止要你哋做嘅，你哋唔好淨係掛住咧喺自己呢個圍內團契裏邊好好就得啦，仲要學習咧帶一啲新人嚟，唔係單止係將有新嘅人初到貴境嘅人咧，將佢哋咧融入喺你哋嘅團體裏邊。一陣間我會講我個人嘅感受咁一陣間我再同你講。好啦，咁引言啦，今日我唔會講好多嘢夠鐘我就會拜拜噶啦等你哋繼續咧享受打風嘅時間。最重要就係同大家講咧，就係我哋接受咗救十字架工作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講一個禱告嘅，就係我哋信主嗰陣時咧，認耶穌係我哋救主啦。從此以後咧，我哋會翻到教會裏邊就係加略山教會，就係你哋嘅教會裏邊。喺呢個教會裏邊咧，其實有啲嘢要我哋學習嘅，就係呢個家喺呢個家裏邊咧成長。呢個家咧就係你呢個肢體裏邊嘅，就係呢個團契裏邊咧要學習嘅嘢。好，咁今日咧我哋咧要。我講咗好耐講咗好快先講第一頁咋，咁我開始講啦。頭先我講咗啦，即係你哋要知道你哋你用你哋自己去知道咩團契嘅意義一陣間我會慢慢會同你講，同埋你喺呢個團契裏邊咧應該有啲咩責任好，咁我哋講下先啦。頭先講啦，你信主嗰陣時候咧，你已經咧神已經自動咁咧將你咧納入去佢嘅家佢嘅團契裏邊。其實咧，你唔好覺得好奇怪突然間你會識好多人當我信主嗰陣時咧，我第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就係周圍嘅人我都唔識嘅。但我同大家講我啱啱信主，我加入加略山香港教會，我第一個感覺，周圍嘅人我都唔識嘅。但係我有個感覺，
就係周圍個人咧見到我好開心。我唔知係咪嗰陣時我個人好文啊，好扮可愛咁樣，但係我覺得絕對唔係呢件事。佢哋開心就有個人肯嚟到呢個教會呢個地方啊，真嘅真嘅呢個就係第一樣真。第二就係佢哋識我好易喎，我識佢哋就好難啦，因為咧好多人嚟同我打招呼啊。嗱，呢個就係話你加入嚟教會嗰陣，有時我都好想大家記翻你哋啱啱信主嗰陣時嗰種模樣嗰種境況。好多人見到你好開心啊，就好似咧阿加德個二仔咁樣啊，哇！每次翻教會咧，好多人都抱佢係咪？同樣嘅，我哋見到有新嘅成員加入，我哋好開心。同樣嘅，我自己啊，即係我講啱啱新嚟教會，我發覺，咦，好似好特別咁樣啊！周圍都好似突然間多咗舅父啊、家姐啊、阿哥啊咁樣，好多人會揾我傾偈。呢個就係你入落去呢個家裏邊一種意義嘅，弟兄姊妹，我想同大家講意義。我亦都想你哋做翻呢個氣氛喺你哋第時準備，第時終有新人嚟嘅時候，你帶住嗰種開心心情。哦，你係李志文啊？哦，你係張小明啊？啊，你係乜邊個吓？你開心呢個，你有呢種感覺，我哋嘅教會就會成長噶啦。嗱，弟兄姊妹，你一定要知道呢件事啊！即係我諗翻我嗰陣時，所以後尾教會突然間好得意嘅就大家帶個牌，點解咧？我可以認得人啲名啊！阿蘇先生啊，阿陳弟兄啊咁樣，黎牧師啊，黎科成牧師啊咁樣，我知道佢哋。呢個就係一個意義嚟㗎嚇，呢個就加入個家庭嘅意義係啦。咁啊，呢第三點我唔教住啦，下次先教。上帝將我哋擺入呢個團契裏邊啦嚇，成為神家裏嘅人啊。咁啊，早期教會咧係點樣嘅咧？早期教會《使徒行傳》2章42至46節講到，門徒咧恒心嘅交接啦、擘餅啦、祈禱，眾人都懼怕啊。使徒又行咗好多神蹟奇事，佢哋都喺一處凡物公用，賣咗田產，每天咧都係喺家中劈餅，一齊咧係用飯。呢一個咧就係翻教會翻團契裏邊其中一個，就係你嘅生活會慢慢由一個你以前可能淨係會見朋友啊，星期五會見朋友啊，你會學習，咦，有一個家庭裏邊咧，你會去接觸。咁嗰陣時咧，我就初我翻教會咧，第一個我出席嘅小組咧就係咧新歲小組啦，我都記得嘅嚇，係啊James James 大兄蘇生即係就佢做組長嘅咁有家勤啊，有阿文有黃有李婆婆咁樣咁一個小組咁亦都有時會食飯啊，出去食飯啊，有唔同嘅人。呢個就係咧，你會學習去新每一個地方我亦都聽到有啲小組咧，其實係好開心㗎佢好開心㗎我嗰陣時帶嗰個小組我同 Carol 帶龍亨小組，我哋嗰陣時都好開心。嗱，呢個就係一個咧新嘅生活，大家認識大家，有啲心事可以同大家講嘅嗰陣時咧，最熟悉我嘅人咧就係小組嘅人啦，因為咧我每個禮拜二聚會我啲咩情況佢哋都會知我嘅組員嘅發生咩事我都會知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好機會，好希望第時我哋嘅團契咧，慢慢再做翻好似以前小組咁樣其實佢哋好多嘅事咧係可以好清楚，因為大家會聚埋一齊上帝安置我哋喺呢個團契裏邊呢個就係咧神要我哋做嘅團契。好想弟兄姊妹真係嘅，你會學習嘅。我都同大家講我生命當中咧都經歷唔同嘅時間啦，係咪啊？今年好特別今年有教會一班人咧執咗我有機會再同你講就係我多咗同佢哋一齊去聯繫我覺得佢多咗一班朋友圈有段時間咧，我因為人生嘅唔同嘅境況際遇完咗聚會咧，我即刻想翻屋企幫阿仔買飯幫阿梁啟新你哋都好掛住佢咁有段時間我好疏離咗嘅咁但係今年或者上年我突然間都近咗同弟兄姊妹近咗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得着嘅即係有人執翻我有人執翻我喺呢個團契裏邊即係有時都係嘅，喺互相嘅去認識，互相嘅咧係去支持住呢個係一個好重要，所以鼓勵弟兄姊妹啦我哋唔好做孤獨村你發覺咧總有一個喺你當中嘅團契總有一個地方咧就係你哋完咗聚會之後咧就一齊落去飲茶，總有一個地方咧就係一齊去夾錢有人升職加薪好開心
嗱，開心嘅一齊開心，唔開心嘅難過一齊嘅難過，呢個就係一個團契裏邊啦，呢個就係好重要。上帝為我哋教會，頭先我所講嘅，以前一個靈友 Union Church 咧就係咁樣噶啦。佢哋咧，就算啊，你聽日啊，你出差啊，神啊委派咗你去非洲啊，舉例啊，咁啊，突然間我一個人啊去到嗰個地方，我要翻個教會嘅話，其實我喺呢個時候我都係屬於嗰個我聚會嘅地方嘅人。好多人同我嘅背景唔一樣，但係如果我去到嗰個地方，佢哋唔接納我，佢哋淨係講翻佢哋自己嘅嘢嘅話，我係覺得難受嘅。但係啊，但係我自己去到嗰啲地方嘅話咧，我都會好重要就係有一樣嘢就好重要就係話咧，當有人係接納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屬於嗰個地方嚇，唔理你嘅背景係乜嘢嚇。應該我同大家講啊，咁我驚我呢度講長咗啊，講長咗唔緊要啊，有機會再同你講啊。啊，正經講咧就係咧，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好似個身體咁樣，基督就係頭，身體嚇。咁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咧，幾十年前嘅一件往事啦嚇，就係咧我由中三升上中四嗰陣時咧，就係我仲記得咧，就係咧，我有一班咧就係唔係咁叻嘅一班嘅學生咧，去一班咧就精英班裏邊咧就讀中四。咁我仲記得咧有一兩位同學咧就係接納我，令到我咧就咧我係一個少數分子，因為咧嗰陣時咧就係誒我哋好得意嘅，每級咧有兩班係精英班嘅。咁咧去到中四嗰陣時咧，就有啲人咧就由唔係精英班咧去到精英班裏邊嘅。咁我就係唔係精英班嗰啲咧，去到精英班裏邊。所以我都擔心咧，就係會俾人排斥啊咁樣。但係嗰陣時就有一兩位同學特別同我熟，慢慢我開始同佢哋熟啦。佢帶領我去同其他人去熟。咁咧到中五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就已經咧係其中一班佢哋嘅一個狂熱分子啦嚇，即係我已經係融合咗嗰個地方。咁喺呢個由一個小眾嘅地方，一個冇咁多人識嘅，去到好多人識嘅時候，係一個經歷嚟。我都多謝嗰位姓陳嗰位同學，佢今日移民咗去英國啦。我都好多謝佢哋啊。其實就係喺生命當中咧，有人咁樣令到我咧係好可以好好咁樣融入喺我個班嘅生活。同樣嘅，我同大家講嘅就係。我都好希望啊！如果有一日有個新嘅朋友嚟到教會裏邊，你哋都好似當日嗰位姓陳嗰位同學咁對我，我哋就真係令到佢哋覺得好似喺屋企嘅感覺，令到好多人咧係喺當中咧係覺得喺呢個地方係呢個地方係屬於佢自己，慢慢係成長嘅。啊，呢個就我好希望教會弟兄姊妹可以做到嘅，因為我哋係一個肢體嚟嘅，呢個就係一點一我哋所講，我哋係一個肢體嚟嘅。啊，就係有新嘅人嚟到當中，我哋就喺當中要接納佢哋成為一個肢體啊。教會由唔同人嘅組成嘅，正如咧個個人都會唔一樣嘅，所以咧，但係一入到嚟嘅時候咧，有啲喺嗰陣時講啊，教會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好多唔同嘅人啊，有啲人好叻啊，有啲人可能係有弟兄啊，有姊妹啊，有年長嘅，有年青嘅，甚至有年幼嘅，佢哋都喺個團契裏面嘅。你想象下。我係同 Michael 仔同一個小組嘅曾經嚇，嗰陣時嘅 Michael 仔，哇就嚟咧！如果佢再到過多幾年咧，職青嘅話咧，我同佢同一個團契啊，哇幾 amazing 啊，哇！但係嗰陣時咧，佢係一個讀緊小學嘅細路仔，我係一個出嚟做緊嘢嘅，我哋都係一個小組裏邊，所以其實唔同嘅人啦，你就算唔同嘅背景，神都安放你喺個肢體裏邊啊，呢個都係神嘅旨意嚟㗎啊！呢個弟兄姊妹啊，呢個你哋要明白啊！咁啊，亦都係啦，我哋各盡其職啊，各盡其職，建立基督嘅身體喺當中嘅啊，你會喺當中會享受嘅。我都好希望嘅教會裏邊第時啊，喺個小組裏邊啊，有老有幼啊。有年青啊，有年長嘅，大家都喺當中咧各盡其職，發揮咧基督嘅身體。我都更加咧禱告啊，你哋咧係享受教會嘅生活啊！呢個我今日我可能好似喺度同你哋講緊書咁，但係其實我同樣都好想你哋咧喺生命當中咧，就係喺你嘅小組裏邊啦，喺你嘅團契裏邊啊，你可以咧真係揾到一個咧係屬於你嘅地方啊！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唔係話呢個係一個有你喺裏邊嘅地方啊！嚇，即係呢個真係我都好希望嘅。我哋都禱告啦，喺今日完咗即係呢個分享之前。希望就係我哋生命當中
真係嘅，喺一個你哋第時無論教會點樣去安排嘅牧養啊，我唔知啊，我就係咁講嘅。無論繼續係團契，無論係繼續點樣嘅，都好希望你哋嘅就真係喺當中嘅被愛所建立啊！喺當中咧，你會去愛人啊，你會去俾人愛，你會俾人去祝福，你會去見證別人嘅成長啊，同時人哋都見證你嘅成長。呢個就係教會神要我哋咧咁樣去生活啊！嗱，呢個好重要嘅吓。咁啊，好啦，咁啊，先講1.3啦。第二點啦，成長啊，亦都係帶到我咧，差唔多去到最尾嗰度講啦。我哋中國人有句說話嘅，叫做三人行咧必有我師啊，就係三個朋友裏邊咧，就有啲人係我老師嚟嘅啊。正如當我後生嗰陣時，我會從我嘅長者學習到我依家呢個年紀啊，我都會同啲後生去學嘢。真噶，我唔係講笑啊！我真係同你講啊，其實你唔好以為咧，我哋就係唔同嘅人走埋一齊先至會學到嘢啊！如果唔係咧，我繼續去咁樣生活嘅時候咧，我只會不斷唱翻我讀中學時候嗰啲歌，我講緊我小學時候嘅笑話，我同呢個世界冇互動啊！無論你同唔同嘅人啊，唔同嘅年紀咧，你總會喺當中咧學習到，甚至有時可能我年輕嘅時候唔識做人，依家可能都唔識做人噶喎。但係你會見到有啲人係識得點樣去有智慧同人生活，點樣有智慧同人說話。你亦都可能咧，到你大嘅時候咧，你懂得用你嘅身體，唔係咩啊？你嘅行為啊，身教啊，我想講啊，去教導人啊。總之，可能你會喺呢個團契裏邊咧成長，或者係摩擦，或者係拗撬。或者係啲唔同嘅嘢，但係都喺當中咧係成長嘅。呢啲成長咧都係神所允許、神所經歷嘅。呢啲就喺愛裏邊咧建立自己啊！呢個我願你哋喺生命當中能夠得到呢樣嘢。同埋我哋喺神嘅教會裏邊咧，我哋喺當中咧唔單止學習咧，我哋係應該係學到神嘅話語啊，同埋一齊有個習慣去敬拜神、敬畏神、去禱告、去得到意見啊！呢個就係神安置我哋喺團契裏面。所以我好強調嘅，教會唔係一個咧興趣中心啊，教會唔係一個咧就係咧獅子會啊，一班商人喺度當中係互相建立網絡，教會唔係咁樣，教會係一班相信神嘅人咧走埋一齊去敬拜神，生活慢慢一樣，佢哋會仲有唔一樣，但係喺當中咧去學習敬拜神，去聽神嘅話語，去學神嘅話語，去當中咧學習去愛。學習去被愛，呢個就係咧神安置我哋要做嘅嘢。我哋喺當中去鼓勵人啦，俾人鼓勵啦，一齊去侍奉上帝。呢個咧就係神要我哋做嘅嘢啦。咁你喺當中咧，其實當你去咁樣做嘅時候，慢慢你會更加認識自己嘅，人哋會話俾你聽，咦，你做呢樣嘢又得喎，咦，你又可以咁樣喎，咦，你又有呢樣嘢喎，你有恩賜啦，你會學習去服侍啦。你可能你都覺得係咪個個人都會服侍啊？係總會有唔同嘅事係可以幫助嘅。呢個就係喺當中咧嚇，喺團契裏邊去學習嘅，鼓勵你哋嚇，鼓勵你哋，你嘅生活喺你嘅團契裏邊，喺主嘅肢體裏邊活起嚟啊！呢個就係我今日咧所想同大家講噶啦。好，咁我今日分享就去到呢度啦，我教到呢一點啫。大家好啊，咁我哋咧就請阿 Ann 咧停咗個錄影先。